係咪好正啊？好靚啊！嗬，過去睇下，真係好靚啊 Colindale Gardens 屬於西北倫敦一個大型發展社區，搭28分鐘就可以去到唐人街啦。咁我哋睇下呢一間一房先。我哋而家咧入到嚟咧就會見到呢個大房間啦。咁房間咧就會見到啱啱有兩扇窗咧望到呢個大公園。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走廊嘅位置啦。望下客廳先。客廳咧係我覺得呢間一房最正嘅位咧，就係佢有兩個大窗啊！呢兩個大窗咧令到成間屋咧都非常之光啦。咁我哋見到咧有一個好多嘅到頂櫃啦，咁有啲 multi 式嘅櫥櫃啦，有晒我哋 Siemens 嘅焗爐啦，同埋電磁爐啦，全部咧都係一房嘅收樓標準。Can you believe it？ 仲要咧佢可以有一個 underfloor heating 嘅設計啦。你可以睇到咧呢度咧會有個巨大 surprise 到我嘅超大嘅 dirty room 啊，係咪好珍貴咧？咁呢度咧就可以整下啲層架。喺洗手間呢度咧就會用咗一啲灰白色嘅做設計嘅。大家中唔中意呢一間一房咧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要 WhatsApp 我或者嘟我哋 QR code 啊，咁可以帶你去睇下究竟開多家庭有啲乜新嘅單位揀。咁一房嘅話咧，而家數量唔多啦，呢一間嘅積咧就係剩翻2間嘅啫。有興趣咧就要 WhatsApp 我啦。